今日我哋要討論嘅係有機化合物嘅 pH 值。大家請留意，佢反映咗氫離子嘅濃度。香港其實佔咗70%以上都係郊野同陸地。有冇同學答到我有幾多離島？其實今日係好平靜嘅，係啊，個巴士都冇人坐。你唔使食兩個咁多啊！哇，真係好犀利啊！係啊！好悶啊！你而家做緊乜嘢啊？我最想就係睇埋佢嘅演唱會，如果買到飛唔使托山頂，咁就為之 very good 啦！怒髮衝冠，憑難處，燒燒乳貼，一齊食 lunch。肥仔行咁慢，點帶你去威啊？世上有幾個知己，今日別離，共你雙雙落淚。知今日李 Sir 講乜？好無厘頭㗎！講咩先？我話你知我10破紀錄，咪當我 Lulu 過度請你飲思樂冰。邊個同我燒隻雞翼？唔該，唔好燒到變舊炭俾我。等你寫信翻嚟，保重啊！我會㗎啦。